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今日俾大家睇下上城世紀公園1房同埋2房嘅賣盤單位啊。咁咧就係香港直通巴士站樓上嘅屋苑啦。咁巴士站喺邊度呢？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下面就係香港直通巴士站啦。兩套都係高層單位啊，一套係78平方2房單位，咁咧喺17樓嘅。另外一套咧就係51平方1房單位啊，咁喺14樓嘅。咁我哋今日會先睇2房單位呢一個先，兩套都係帶裝修帶埋全屋家電俾到你啊，戶型方方正正，客廳房間分明啊。咁呢度有個特點咧，就係獨立嘅廚房同埋有個小露台。廚房咧佢係做到明火煮食㗎。咁另外我哋洗手間都做到乾濕分離。咁呢度最緊要咧就係方便啊！你諗下，巴士站一落車上樓就係屋企啦，你話幾方便咧？咁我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呢兩套屋苑嘅細節先。上城世紀公園一共有4棟住宅、4棟公寓，其中6棟咧係俾亞朵酒店承包嘅。萬科物業管理，成個走廊好明亮啊！一共有4部電梯，一層咧有19戶人家嘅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78平米2房單位先。客廳方方正正啊，餐廳位仲有一個大飄窗添，可以擺嘢或者攞嚟坐。最緊要係可以開窗有通風效果啊！呢個客廳家私電器都配齊啦，冷氣都做好咗，闊度有3米㗎。露台都好市正，朝東南方向嘅，成間屋咧係好涼爽㗎。露台望出去咧就係7棟同埋8棟啦。巴士站就喺8棟嘅樓下嘅，左邊咧係濕地公園啦，保利國際廣場及萬文匯就喺呢個小區嘅對面啦。我哋而家睇下2間房同埋衛生間嘅佈局先。2間房都係四正正㗎，一啲凹凸位都冇㗎。主人房有個大飄窗，朝東南嘅，冷氣、床、衣櫃全部都有齊晒。我哋而家再睇下中間嘅衛生間，衛生間做咗乾濕分離，其實係細啲嘅，不過都夠用。我哋再睇埋個客房，客房都有飄窗架、冷氣啦、床啦、衣櫃啦，都係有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再睇埋個廚房，呢邊咧擺咗個冰箱嘅。廚房大細都可以，有埋廚櫃、爐灶、抽油煙機。上城最多人鍾意嘅就係可以明火啦。公寓如果要明火，必須要有獨立嘅廚房，有得閂門先可以㗎。而且小區一定要配有天然氣。睇下廚房隔離個露台，呢度可以擺洗衣機、熱水器、晾衫都可以㗎。呢個咧就係天然氣啦。好，咁呢間2房單位我哋而家已經睇完㗎啦。總結下啦，78平米嘅2房帶埋家私電器，而家賣緊46萬啊，有少少可以商量。我哋而家去睇埋個1房單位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咗51平米1房嘅單位啊！呢度咧喺14樓嚟㗎。我而家即刻俾你睇下呢個屋苑先。呢個單位分3段式嘅設計，入門咧係入戶花園，可以擺下鞋櫃啊、置物櫃啊等等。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廚房一樣係可以明火煮食㗎，抽油煙機啊、櫥櫃啊，全部都係有嘅。面積細啲，廚房就會細啲，不過1、2個人住夠晒啦。睇埋廚房隔離個小露台，同2房單位嘅大細差唔多啊，都係有洗衣機啊、熱水器啊，同埋可以晾衫嘅。廚房隔離咧就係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啦。我哋而家再睇下個客廳，面積雖然細，但係哇，四正正喎。客廳位置好溫馨啊，有埋飄窗位啦，電視櫃、茶幾、梳化、冷氣全部都配齊晒。呢度咧仲有個小餐台同埋一個梳妝台啊。我哋再睇埋個房間，呢個房間都唔細㗎，朝北嘅，大床、冷氣全部都有齊晒，而且仲有埋個大衣櫃啊。重點係咩呢？大家望過嚟呢邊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！濕地公園景啊，呢個景觀冇得彈啦，成個濕地公園都望到晒啊！咁成間房咧都會有個大飄窗嘅。咁呢個單位而家就睇完㗎啦。呢個單位而家賣緊30萬，如果係一次性付款嘅話咧，仲可以再平啲添。第一套2房嘅單位咧，而家講緊45萬就可以買到㗎啦。咁第二套1房嘅單位咧，業主話如果你係按揭咧，佢就係咬死30萬唔放嘅。咁如果你係全款買嘅話咧，咁係有得商量嘅餘地。
咁我估計2萬到啦，即係28萬左右啊。好，今日阿咪就分享到呢度，各位大佬，如果對呢2間屋有興趣，歡迎隨時聯繫阿咪啊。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